日咧會同大家踢爆5個同音型真係玄學啊，定係阿媽一直以嚟嘅騙局咧？第一就係食飯扒唔乾淨啊，將老婆扒唔下變豆皮婆啊！細個咧真係信噶，所以為咗將來幸福幾飽啊，都會塞晒啲嘢食落去噶。咁真相係咧，阿媽咧希望你咧珍惜啲食物啫。第二就係室內開遮，驚見到朋友仔，搞到以前咧濕晒都好啦，都唔敢喺室內開把遮嚟晾乾佢。真相係咧，以前啲公屋咧好細，你屋企開遮咧，咪整爛個怪啊，吉親人哋對眼。咁呢個係土地問題，就唔係靈異問題嚟嘅。第三，有冇聽過夜晚剪指甲驚見唔到自己父母最後一面啊？哇，講到咁嚴重啊，邊個夠膽剪啊？真相係咧，古代咧冇燈噶嘛，夜媽媽剪指甲嗰度會整親流血嘅，就衛生常識嚟嘅啫，又唔使賭條命嘅。第四，筷子唔好直插落碗度，呢個真係冇呃你噶，因為個樣咧真係好似拜緊神咁樣，大吉利是兼冇禮貌。第五，有冇試過左眼眉跳就係叫有財，右眼眉跳就有災咧？試過咧右眼成個禮拜不停咁跳都冇嘢發生。真相係咧唔夠瞓嘅咋，唔好賴風水。講到尾，呢啲所謂嘅禁忌都係上一代呢啲育兒智慧嚟嘅。你仲聽過啲乜嘢奇怪嘅傳說？留言話俾我知，下集繼續同你拆解。想睇下集咧，記得 follow 我啦。